大家做過工嘅都會知道，有陣時可能食完晏嚇瞌眼瞓就會匿埋喺廁所。大家好，我叫 Elaine 啦，咁樣咧就今日個 topic 咧就係 about 呢個 work from home 嘅 pros and cons 啦。因為而家疫情啦，咁就可能大家都要喺屋企做嘢。咁我哋公司咧其實由08年開始咧都已經係開始有 remote work 呢個 concept 噶咯。咁因為我哋公司咧就幫好多外國公司喺中國啦，咁於是咧就成日都要夜晚先至同啲客喺即係外國嘅客傾偈。咁於是同埋有陣時佢哋嚟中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又要去好多唔同嘅城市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呢個 work from home 嘅習慣咯。我自己咧就覺得 work from home 有好多好處嘅。咁大家亦都唔知唔知咧，其實喺國際上咧有啲大公司咧，有間叫做 Invision 咁樣啦，佢哋其實公司有成700幾個員工咧，都係全部係 distributed 嘅 work style 嘅，即係佢哋係冇 office 嘅咯。其實於呢個 remote work 有咩好處啦？我自己覺得有好多嘅。其實第一咧，唔使咁多公司嘅 politics 啦，即係你知有陣時返公司又要即係返到公司又要出 chat， 係咪？即係又要講10幾20分鐘嘢。食晏又要再 social 咁樣，跟住臨放工之前又要，其實咧花咗好多時間咧去 socialize 嘅。第二咧就係 uninterrupted time 啦，即係譬如如果你喺屋企做嘢嘅話咧，就會係即係你想靜又可以靜，你想揾人又可以揾人咯，就唔會喺公司度成日俾人打擾咁樣咯。第三咧就係呢個嘅 flexible 啦，即係我諗大家做過工嘅都會知道，有陣時可能食完晏瞌眼瞓就會匿埋喺廁所瞓幾個字咁樣。咁你喺屋企唔需要做呢樣嘢嘛？係咪？你喺屋企你做到攰一次，你咪唞下，再唞完未啊？再做過咯，係咪？總之你交到貨就得啦。跟住咧就係唔使塞巴士，唔使塞地鐵啦。咁因為唔使搭車咧，其實都會令到呢個環保啲喎，係咪？仲有咧就係可以食得健康啲啦，你唔使同埋仲要唔使花咁多錢添啊。其實你可以屋企煮嘛，因為跟住咧又可以同多啲屋企人一齊啦。即係如果你同屋企人關係好嘅話，或者甚至乎見多啲佢哋，都會可以令到你嘅關係更加增進啦，係咪？跟住咧嗱，如果你係公司嘅話咧，我覺得好處都有幾多嘅。第一，你慳咗租啊，其實即係同埋而家譬如突然間疫情喎，其實我哋就可以好快咁樣縮咗呢個租金咯。仲有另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可以 go paperless 喎。譬如我哋而家咧好多嘅file 啦，即係我哋譬如 Word Excel 嗰啲咧，其實全部都喺網上喺 cloud 嗰度嘅，喺雲端嗰度嘅。咁就唔需要有啲咩 filing cabinet 好多紙又唔環保啦，又要儲埋佢啦，又要有人 file 啦。同埋最重要一點咧，就係你可以 go global OK， 其實咧我而家喺溫哥華已經3個月啦，咁但係我都仍然係同我啲 team 即係喺中國或者香港或者呢邊嘅係無間合作嘅可以。OK， 咁有咩唔好處咧？都有唔好處嘅。第一咧，如果你哋譬如公司咧唔係好呢個習慣用呢個網上嘅 tools 咧，即係一啲軟件咁樣咧，咁就可能會開頭係有啲唔習慣嘅。不過我覺得可能慢慢就會習慣嘅咯。第二咧就係 time difference 啊。咁如果你同你個 team 係喺唔同時段咧，即係譬如我哋咁樣成日都要係同喺香港同美國東岸、西岸甚至乎歐洲嘅人溝通嘅時候咧，咁你就要可能揾啲工具可以令到你可以好容易去 manage 呢件事啦。第三咧就係你屋企咧就可能會有好多 distraction 嘅，譬如小朋友啦、屋企人啦，或者貓貓狗狗咁樣啦。不過呢個都其實可以 manage 嘅。第四咧就係呢個嘅，其實係需要有少少 self-discipline 咯。即係如果你唔熱愛你做嘅嘢嘅話咧，其實可能就會成日就去磨咗去睇 YouTube 咁樣噶啦。咁第五咧就係有啲
privacy 同 safety 嘅問題啦。咁就唔係行啱 work from home 嘅，即係如果你係做銀行啊嗰啲咧就會難啲咯。因為可能有啲比較機密嘅嘢啊。咁如果你用啲網上嘅 tools，好似 Zoom 咁近排咧就會有好多呢個新聞，即係關於佢哋嘅 security 嘅問題啦。嗱，如果你 work from home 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有3個條件嘅。第一咧係大家有冇呢個 passion 啦，即係大家中唔中意做自己做嘅嘢啦，因為我覺得係要自發性嘅呢樣嘢。第二咧就係你公司係咪用 goal-oriented 嘅 management style 咯？即係咪要以目的為本，而唔係以時間為本咯？時間為本咧，即係9點至5點返工時間，而唔係睇下你做到啲乜嘢咯。第三咧就係即係譬如員工啊，即係同事啊，都需要有啲 discipline 同埋 time management 啦。咁我自己覺得，如果你有 passion 去做你做嘅嘢咧，基本上咧其實就唔會話偷懶㗎咯。